文名咧我哋就叫做水黑菲爾，而英文名咧我哋就叫做 Water Prefer。隻貓字啦，我驚我唔記得。share 同埋 subscribe。然之後咧，去片我哋去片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又到 Heidi Sharing 嘅時間啦。今日呢個影片咧，主要係同大家分享點樣去做一個活性嘅益生菌飲品。咁中文名咧，我哋就叫做水黑菲爾，而英文名咧，我哋就叫做 Water Prefer。咁我哋喺開始製作呢個過程之前咧，就麻煩你哋幫我哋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啦。準備嘅材料有水黑菲爾菌株、有機蔗糖過濾水、非金屬製嘅量杯、湯匙過濾網同埋玻璃樽幾個，仲有咖啡過濾紙。首先咧，我哋攞熱水去消毒所有嘅工具，然之後咧喺晾乾嘅時候，我哋可以攞廚房紙去墊底。另外咧，大家都可以準備多一兩個玻璃樽咧，作為易烤使用嘅喎。完成。準備好晒啲工具之後，我哋而家就開始做啦。首先咧，拎一個玻璃樽、量杯同埋過濾水，仲有今日嘅主角水黑菲爾菌株。先將啲過濾水咧倒入個量杯度，大概350毫升。之後將個過濾水咧就倒入個玻璃樽度，千祈唔好用蒸餾水同埋水喉水喎，因為咧佢哋係會影響菌種嘅生長㗎。咁如果你啱啱買翻嚟活嘅菌株咧，其實你係可以攞啲過濾水去幫佢哋洗白白嘅，咁之後先至使用。拎2湯匙嘅蔗糖倒入玻璃樽入邊，或者你哋都可以混合一啲椰糖或者黑糖，但千祈唔好用白砂糖喎。之後將2湯匙嘅水黑菌株咧就倒落去，然之後就攪拌下佢，撈下撈。拎出咖啡過濾紙咧，就冚住個玻璃樽蓋。咁因為咧水黑菌株咧係需要呼吸嘅喎，咁過濾紙咧就可以等啲空氣進入。咁如果你冇過濾紙嘅話咧，咁我哋可以用棉紗布或者廚房紙巾都可以嘅。咁如果你係一個密實嘅樽咧，記得千祈唔好扭緊個樽蓋，而且要留有1/3嘅空氣喺裡面。咁每隔6至10個鐘咧，就俾啲空氣進入一下。哇！啲珠珠浮上面啊！我哋一齊欣賞下我哋嘅成品啊！呢一個益生菌飲品我哋就完成啦。飲唔晒嘅話咧，可以放喺雪櫃裏面咧擺7至14日。咁時間擺得越耐，咁其實佢嘅酸味就會越強嘅。咁如果咧你覺得單調，唔緊要㗎，仲有一個方法推介俾大家。咁我哋加咗生果一齊發酵。咁除咗菠蘿之外咧，其實我哋可以選擇你中意嘅生果啦。咁因為係第2次發酵，咁你就會見到有好多泡泡喺上面嘅。過多2日，你就可以享用又健康又好飲嘅有氣飲品啦！大家一齊試下啦！你哋整咗啲咩味？記得開心 share 啊！中意呢條片嘅人仲唔快啲幫我 like 同 share？ 撳埋個鐘仔嘅話，之後一有新片你仲即刻知道。如果你哋有咩問題想問我嘅話，喺下面留言俾我啦，我會盡快覆你哋㗎啦。都有水黑菲爾菌株、有機蔗糖過濾水、非金屬製嘅量杯、湯匙過濾網、玻璃瓶掃過同埋咖啡過濾紙。首先將熱水消毒所有嘅工具，然後烘乾乜嘢啊？烘乾時用廚房過濾。嗰個中文文法有問題啊！邊個打字幕㗎？